謝主，我可以畢業。我做呢個歡欣祝福棒之前嘅我呢，係好灰心絕望嘅，係冇記性嘅，背唔到書嘅，係成個人都痛嘅，係成個背脊同頭同眼耳口鼻全個面啊都拉緊晒嘅。咁咧行路咧好似孭住個大石頭咁樣行嘅。咁但係當我學咗呢個歡欣祝福棒之後咧，我成個人都唔同咗，好似換咗第二個人咁樣。咁我就好個背脊嘅石頭，主耶穌幫我拎走咗。掹住我個皮嗰啲緊張咧，我就用個歡欣祝福棒去碌佢，咁就會舒緩。我兩個耳仔同埋個腦嘅叫聲咧，做咗呢個運動之後咧，就好細聲啦。本來咧係10級咁響嘅，而家係輕微嘅響。我就係當神送俾我個禮物，係隨24小時播嘅小輕音樂嚟陪住我行人生嘅路。咁我做咗呢個歡欣祝福棒之後咧，我又好大膽，即係神咧改醫好我嘅驚恐症。咁佢又成日都同我一齊，同我講見證，同我去考試，同我去背呢啲經文，同埋唱詩，同埋動作。神每時每刻都同我同在，佢嘅智慧就係賜咗俾我，所以我能夠考到合格，可以背到咁多嘢。我用咗5個禮拜，一日讀12個鐘頭。做12個鐘頭，咁樣我最後我都考試合格，我好感恩，因為呢個歡欣祝福棒啊係好有用㗎，我覺得佢係一個寶貝嚟嘅，我能夠學識佢，我好感恩，我好多謝神，希望你哋都努力加油，個個都一齊嚟學歡欣祝福棒。